喺佛山，如果你開嘅係豐田嘅漢蘭達、海美瑞、大霸王、霸道同埋凌志嘅 R 卡，一定要保存好呢條視頻，因為早期嘅呢一批車普遍都到達一定公里數同埋年份，發動機已經開始出現燒機油嘅情況。當發動機出現燒機油嘅情況下，唔使急住去大修發動機，只要發動機係冇拉缸嘅，造成燒機油嘅基本都係兩個問題。首先就係氣門油封嘅老化，氣門油封老化會直接咁導致發動機燒機油。更換氣門油封去解決發動機燒機油都唔需要成個發動機抬落嚟大修，只需要喺車上邊用專用工具單獨對氣門油封進行更換就可以啦。仲有一個問題就係活塞環卡掣，活塞環卡掣嘅車輛普遍燒機油都比較嚴重，一般都達到1000公里一升或者800公里一升。呢一種情況亦都唔需要抬發動機大修，只需要加入活塞環清洗液，將活塞環嘅油環疏通，恢復翻活塞環嘅張力，就可以解決到發動機燒機油嘅問題。如果你手上開嘅都係呢啲車，並且有燒機油嘅情況，預約時間我同你做一個詳細嘅檢查，徹底咁幫你將發動機燒機油嘅問題解決，質保2年10萬公里。